想講啊，呢排錢唔夠用啊，去睇住嚟用啊。我買餐，你叫我買一粒兩粒，我又買唔落手，最少都係買呀5粒以上啊，冇話根本都唔夠冚啊，佢十邊隻窿都唔知咩話啊。嗰堂車啊？日夜興啊，仲有啊，係咪冇塞車？今晚佢搖咗未翻嚟啊？你哋去搖先翻嚟嘅咧？去食風。去食風啊！最想就係睇食啊，食嗰啲好嘢啊！嗬，我哋未食過㗎，呢度有得食，但係好貴啊，或者係嗰度啊又好特別啊！嗬，就係愛食嗰啲咁啊。睇人哋嘅生活啊，好奇怪啊！去到唔知廣州定深圳啊，北塞賣魚啊，賣咩？冇好似我哋賣蝦啊！我哋嗰啲蝦死咗嘅，佢哋嗰度冇嘅啲冇，嗰啲蝦蘇媽游水嘅啲冇，死咗冇人愛嘅啲冇。我哋呢度買死魚死蝦嘅嗬，嗰啲蘇媽蝦啊魚都有啲分字啊，不過冇少啊。嗰啲蘇媽游水嘅，蘇媽啊曉喐㗎，生嘅，有北塞嗰度都係咁樣嘅喎。我哋自己去啊，所以我哋有去到佢哋嘅北塞仔咁樣咯。冇去到啊，都係唔知道啊！嗰啲花生油啊，你愛花生油係咪？佢一大包咕喱花生係咪？佢倒落去咯，倒落去佢個油出嚟咯，直頭嗰個油出嚟，你知道冇？攞個樽嚟裝嘅呢啲呢啲真係純正花生油啊！食咗又點樣？冇化學品嘛，夠純正啊！呢啲花生油。嗰架機呢度係游水池嚟嘅，游水池。而家前面開咗個小食，唔係小食啊，小食應該等嗰啲學生學游水啊，室內啊。阿弟在哪里的？是不是在 Berry Cake House 那邊？Berry Cake House 嗰辣啊！不要去人家的 toilet， 不要去人家的 kitchen 啊！你去你！我朋友頭先話去嚟，我叫佢你唔好嚟，唔好嚟，落大水唔好嚟，冇我叫佢睇一架摩托。哦，嗰個啊，考啊！佢講佢打包俾佢媽食咗，佢過嚟。我講我有邊度嘅？好遠啊！半隻阿蘭啊，好遠喎！嗰度嚟到呢度9個字啊！佢坐摩托好快，好快都好落水，係啦，冇搞啊！佢坐摩托好快嘅。我講唔講？阿邊啊？咁樣我嗌佢幫手嚟睇下嘢。或者你有借女俾佢？冇。冇佢同你咁好嘅，做咩佢識得你嘅？行 salesman 介紹。呢度係咪賣麵包嘅？啊前面係哪裡呀？看招牌呀！差唔多到 factory 嗰個 Berry Cake House 嗰個辣咯。喺前邊有花籃冇就知咗咯。咩花籃？有人送花㗎。花，人哋你有一個紅色嗰個牌應該係嗰隻，係咪？唔知係咪你行啊？我幫你畫喺北京嘅路有北京嗰啲，行嗰輛車去出咗好似。啊！我行咁快，這是不是這裡？不是哦，走我行前啲啊。Oh, after me.
喺哪裡嗰度？ After Building. 在哪里？你的 address 看一下。喺哪裡嗰啲？古摩基啊， bankrupt 了啊？沒有啊，在哪裡？喂，這樣？開佢嘅電話嚟睇。哪裡？這不是咩？不是，哪裡嘅㗎？哪裡？Here，佢去轉嗰度啊？在哪裡？開 Waze 啊？你沒有開 Waze？對面啊？你喺對面啊？邊隻？你喺對面都正正去呀對。去呀去呀，啊，去呀去入邊啦。哦，係咯。睇到冇 K 啊？知道知道。何寶基啊，我都冇睇到啊，咁陰都俾佢揾到嘅，睇住你啲同佢咁問。你啱啱好旁邊嗰度嚟得，有位嘛你？哦，啊呢度得，冇得擺啊，係人哋嘅位嚟嘅。打你佢，咁邊個嘅呢個位？啊 OK。